大家好，我係 Tennis Tutor 朱 Sir， 今日同大家講下 serve。咁今日咧主要嘅目標群眾咧就係新手啦。咁發球其實有好多元素嘅，咁我哋盡量咧就將一啲基本嘅元素抽取出嚟，令到各位新手都可以咧好輕鬆睇完我呢條 video 之後咧就識得發球。咁首先我哋嚟講下握拍先啦。發球我哋握拍咧主要咧就係用一個叫做大陸式握法 （continental 握法）。咁我點樣揾到呢一個握法咧？首先咧，你就喺個拍頂嗰度啦，沿住呢條邊嗰度咧，用隻手一路拉落嚟，拉到去個拍最後嗰個地方咧，呢個咧就係叫做 continental 啦。我哋要用 continental grip 去發球咧，因為當你慢慢進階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現我哋咧就希望開到3種唔同種類嘅發球。第一種最常見嘅平擊球。咁平擊球咧，主要咧就係用嚟做第一發球嘅。咁第二種類咧就係側旋發球 （side spin） 嘅發球。咁呢種發球咧，都好多時候係喺介乎喺第一同埋第二發球之間啦，可以咧將對手咧拉開去場外邊嘅。咁係一個好好用嘅發球嚟㗎。咁第三種咧就係主要針對咧就係用嚟做第二發球 （second serve） 㗎啦，就係上旋發球。咁呢3種唔同種類嘅發球咧，其實都係要用到 continental grip 嘅。咁一般新手嚟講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會用一個叫做 pancake 嘅揸法啦。pancake 即係個球拍向住前邊向前拍。咁向前拍嘅唔好處咧，就係你每一次咧都係 under spin 嚟嘅，一個下旋。咁樣你好難去發大力去開落去個 court 入邊，同埋因為個波會向前飄啦，好多時候咧都會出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慢慢進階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盡量唔會揸 pancake 呢一種嘅模式嘅發球，我哋會轉翻做 continental grip 嘅發球。嗱，咁你講下發球嘅基本動作。其實發球嘅基本動作咧，因為我哋咧就會用 continental grip 啦，用呢個大陸式握拍啦，所以點樣令到個波可以向前打咧？其實我哋就會用一個叫做 pronation 嘅方法，將個波向前打嘅。咁有個簡單嘅練習嘅，將個手踭指喺前邊，咁你個拍柄咧就會指咗向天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將隻手伸直，然之後咧做一個內旋。咁你發現咧個球拍咧就會個拍面咧就會向咗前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基本嘅發球動作。咁我哋可以做一個好簡單嘅練習啦。咁我哋可以對住個網啦，對住個 fan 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攞個拍個 butt cap 對住個網，然之後做一個 pronation， 習慣下呢個動作。咁呢個動作其實係好 awkward 嘅，即係好奇怪嘅，因為其實我哋一般咧都唔會咁樣嘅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動作。首先要習慣咗呢個動作先，就係將個 butt 向天啦，然之後個手踭向前啦，然之後做個手臂落。咁作為網球嘅初學者啦，我哋其實學習咧一定要有 progression 嘅。咁所以我哋首先咧，我哋會上網前啦，做個好簡單嘅練習。我哋將支球拍握一半，同樣地都係做呢個動作。試下可唔可以將個波咧打落去前場？咁你做到呢個動作的話咧，即係話其實你而家咧好熟悉一個叫做 pronation 嘅動作啦。而家咧換另一個角度咧睇下嗰個 pronation 係點樣做法。當掌握咗喺網前做 pronation 之後咧，我哋嘗試下咧去到 surface line， 試下可唔可以將個波咧喺同樣嘅位置，將個波打落去地下，彈過對網。個動作完全一模一樣，唔需要做任何奇怪嘅嘢。嗱，可能各位朋友仔咧會問嘅，我明明學發球嘅喎，點解不停要將個波打落地咧？唔係打過場嘅？其實佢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要熟習 pronation 呢個動作，打落地係最容易練習得到嘅。咁如果你要開個網，其實只係需要好簡單啫，只係你需要微微將個心口向天，咁呢個 pronation 嘅動作照樣咁做，咁你個波就會自自然然咧就會向前飛㗎啦。咁另外仲要留意一樣嘢。pronation 呢個內旋嘅動作咧，其實帶俾你好大嘅動力嘅。你唔需要咧起勢咁砰打落去，你只要做翻一個好放鬆嘅一個 pronation 嘅動作，個波咧就會好快有一個好高嘅速度咧就會飛過個網度噶啦。嗱，仍然係揸半支球拍，但我哋今次企喺 surface line，個動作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之前咧我哋就向前冚嘅，
而家咧你個身咧就會將個心口向天向上做 pronation 嗰個動作，咁你個波咧就會自然咧就會向咗前噶啦。唔好考慮 in call 定 in 定 out 先，重點係你能夠做到個 pronation， 將個波打向前邊。嗱，我哋試一次。我哋換個角度再睇多一次，留意個心口一定要向天，留意個心口，留意個心口。好啦，當你熟習咗喺 service line 度做 position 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嘗試下去翻 base line 嗰度做啦。咁個球拍咧，亦都唔需要再揸一半啦，我哋揸到尾就得啦。咁但係你要注意，因為咧其實個距離遠咗嘅，咁所以咧當你做 position 嘅時候咧，你要再放鬆少少。而倒翻轉，你唔係要好大打過去。記住，球拍係有重量嘅，你只要將呢個動作放鬆個球拍揈出去。個波就會自然咧會過到嗰邊網噶啦，唔需要特別大力嘅。我睇一次示範，做好做 position 嘅準備動作，留意個心口一定要向天。換個角度再睇多次，留意兩個 key point。第一個 key point 咧就係個心口要向天，第二個 key point 咧就係個 head 同埋個手啦做 position 嘅呢個位置。千祈唔好做錯呢兩個部分。嗱，注意示範，心口向天 ，pronation。睇完咗我嘅示範，希望各位朋友大概了解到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好簡單、最簡單嘅發球。希望可以幫到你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